大家好，我係 Carmen 啦，我係 Clement 啊，歡迎大家翻嚟思思講移民澳洲。嗱，今集咧有好介紹喎。咁如果大家都會出街食下飯嘅話咧，咁今集就要留意啦。係啊，中意我哋頻道嘅朋友，請幫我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啊！記住撳鐘仔，有唔同嘅 topics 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好啦，咁今集有咩好介紹啊？係啊，嗱，其實咧我哋咧都唔算多出街食飯嘅，但係就係因為用咗呢個 app。我哋就出多咗好多出街食飯啊！係啊，因為覺得真係好抵啊嘛，平靚正，有時真係懶得煮啊嘛。係啊，咁呢個係一個咩 app 咧？啊，咁就係一個叫做 Eat Cup 嘅 app，呢一個黃色嘅 app 啊，係就主宰咗我哋去邊度食嘢。咁啊，首先嚟講咧，呢個 app 係免費㗎，係咪啊？係，你就咁 download 就得㗎啦。嗯，咁你就佢 install 當然要 register 啦嚇。咁但係咧呢個黑級有咩好處咧？有咩嘢引到我哋成班朋友用咗之後都染上呢個惡習咧，就完全脫離唔到佢咧？就係因為咧，其實佢裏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嘅，咩菜都有，咩地區都有。所以如果你喺澳洲嘅話，佢除咗 Melbourne 之外咧，其他 states 都有嘅。咁當然啦，餐廳梗係唔同啦。咁但係佢裏邊介紹嘅餐廳咧，就其實係啲唔係 chain 啊，好 popular，你噏得出名嗰啲，唔係嗰啲嚟嘅，即係一啲 hidden gem 嚟嘅，係比較少啲人去啊，或者係一個大嘅商場好旺嘅地方，去比較冇咁旺嘅地方，但係又唔等於佢唔好食嘅喎。係啦，即係話咧，理論上下咧係一啲比較冷門少少嘅餐廳嘅。咁冷門嘅餐廳咧，好似咁你咁講啦，未必唔好食噶嘛，隨時好好食噶嘛。仲有一樣好處喎，呢啲冷門嘅餐廳咧，通常唔會太多人喎。咁你又唔需要話等位啊，同人逼咁啦。係啊，嗱，咁呢一個 app 咧，其實咧佢就係可以 offer 嘅 discount 咧，就係你真係咧如果你用咗佢啦嚇，咁我陣間先講我哋點樣用啦。用咗佢嘅話咧，咁佢嗰日譬如 offer 緊8折、7折咁你就真係成張單8折7折咯。咁嗱，通常7、8折即係10零20% 嗰啲就閒閒地啦嚇，嗰啲就即係多數喺佢裏邊嗰啲都有㗎啦。咁但係有啲係30% off、40% off，甚至乎我哋去過啲係50% off 先添啊！咁犀利。咁嗱，其實真㗎喎，因為而家佢嗰個 menu 裏邊個價錢咧係原價嘅。如果你冇用呢個 app 去，即係同一時間一個有用呢個 app，一個冇用呢個 app，咁冇用嗰個 app 嗰個人係真係俾緊原價㗎喎。即係簡單啲講啦，佢嘅折扣咧真係冇花冇假嘅，係啊真係平俾你嘅。係啊，咁所以真係好抵啊！咁當然啦，嗱，如果你好似我哋咁樣，我都好中，即係我有啲我去慣中意去嘅餐廳，咁我哋久唔久都會再 repeat it 咁樣去啦。咁但係有時我都想去下啲未試過嘅餐廳噶嘛，即係你知啱啱嚟到冇幾耐，咁仲有好多嘢未試噶嘛。咁同埋你中意又食下唔同嘅嘢，咁你都想試下啊？唔知意大利菜邊間靚好食嘅，泰國菜邊間好食？咁你可以不停地試。咁你但係成個地圖咁大，你咁多個名，你試咩咧？咁呢個 app 咧就俾咗個好好嘅藉口你咧，你就去嗰間度試，因為佢 offer 個 discount 俾你。咁我諗佢原意都係咁嘅，即係想 bring in 啲 new customer 去識佢嗰間餐廳咁啦。咁通常咧，我哋嘅做法就係因為喺佢裏邊咧，你就真係雖然我見到個 discount 啊，個地方啱喎，咁我想揀呢間啊，我都會去個 Google Map 度睇一睇啲 review 嘅。咁啊係啊，因為 Google Map 嘅 review 咧，其實都幾準確嘅，我哋覺得。係啊，呢度都幾準確嘅喎。咁當然啦，你如果見到嗰啲咧，即係有好多寫住4.95分、5分嗰啲，好高分係好高分，但係你要睇埋有幾多個人，係啊，可能得一個 review，可能得幾個 review，咁嗰啲你就唔好信啦。但係我哋喺呢個 Eat Cup 嘅 app 裏邊嘅餐廳咧，係有啲 review 係4點幾分都幾好嘅，which is 即係幾係值得去。咁同埋我哋亦都事實過去過一啲餐廳，雖然佢唔出名，唔係個人知，但係係好食。而家有埋折之後更加抵食添啦。超值啊，簡直係。係啦，嗱咁咧講呢一個 app 點樣用啊？First of all 呢個 app 咧係一個俾你去 walk in
去食嘅 app 嚟嘅。咁因為正話講咗啦，嗰啲餐廳多數都唔係爆晒棚啊、排晒隊嗰啲餐廳嚟㗎。咁所以咧，你係唔需要訂位，亦都唔應該訂位，因為佢係講明係一個 walk-in offer 嚟嘅。咁呢個係第一啦。咁但係你 walk-in offer 咧，就唔喺間餐廳訂位啫，但係你要喺個 app 度咧 redeem 呢一個 offer 嘅，即係 for example 我去完一個 A 嘅，我揀咗一個 A 嘅餐廳，佢話有30% 嘅 discount 嘅話咧，咁你就要即刻 redeem 個 offer，話埋俾佢聽你大概 arrive 嘅時間係幾時，幾多個人去，咁你一 redeem 咗個 offer 咧，佢就會話俾你聽你要幾多點前結帳嘅，即係埋單，係啦，有個埋單嘅時間限制嘅，係啦，咁先至可以用到呢個 offer 嘅。咁要留意一樣嘢喎，當你去睇嗰間餐廳嘅時候，你記住睇埋咧嗰張相上高一定有寫咧嗰個 offer 咧係幾點至幾點去嘅。咁有時係 lunch 嚟嘅，有時係 tea 嚟嘅，有時係 dinner 嚟嘅。咁所以你留意清楚嗰一日，咁只係嗰一日你先至可以 redeem 到即日嘅 offer 嘅，即係我唔可以預 redeem 聽日後日嗰啲唔得嘅，即係嗰日去到你就去 redeem 呢個 offer 啦。咁即係話佢每日咧都會派一啲優惠出嚟，係咪？係啊，日日唔同㗎。不過嗱，禮拜六日就少啲嘅，即係旺嗰啲時間少啲啦。咁同埋咧，係人人都有機會唔同㗎喎，即係有啲 personalize 嘅嘢㗎喎。即係話，如果你個 app 同我個 app 可能有嘅優惠係唔同嘅。係啊，有時係因為我已經去過嗰個餐廳咧，咁我嘅優惠有機會少啲嘅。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咧，呢排咧佢個 app 咧係玩緊咧，你用過一次 offer 咧，佢就加1% 俾你。即係譬如我用咗呢個 offer，明明呢間餐廳即係用過之前今個月用咗一次 offer，明明呢間餐廳係20% discount 嘅話咧，我就會有21% 咯。咁如果你之前冇用過，你就20% 咯。咁如果你再去用咗之後，再加就22%咁樣咁加落去。係啊，咁所以有啲係可以50幾個 percent 嘅 discount。係真係好勁，好正咯！咁但係到俾錢咁點咧？嗱，你俾錢都一定要 through 佢呢個 app 俾錢咧，你先至 entitle 到個 offer 嘅。咁你個方法就係咧，佢喺個 app 裏邊咧有個地方俾你拎一張卡嘅，咁你就拎咗嗰張卡。咁拎咗嗰張卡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將成個 Eat Cup 嗰個呢一張卡咧，就 add 落去個 Apple Wallet 嗰度，係啊，或者係個 Google 嘅，係啦，咁然之後俾錢咧，你就喺個 Apple Wallet 度攞翻 Eat Cup 呢一張卡，因為你已經拎咗去你自己張銀行卡度噶啦嘛，咁就用呢張卡俾錢咯。咁你一俾錢，即係喺佢個指定時間之前俾錢嘅話咧，咁你就會 entitle 到嗰個 discount 㗎啦。OK，嗱講得清楚啲啦，即係話咧，首先你要張卡咧就拎咗喺 Eat Cup 裏邊先，係啦，咁由 Eat Cup 咧就俾錢嘅時候就用咗 Eat Cup嚟到俾錢，係啦，明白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咧就有個方法咧，就係我穩陣起見咧，即係我知呢啲 cup 嘅嘢，即係啲銀行卡就盡量避免黐落去啦嚇。咁我就會用啲 gift card 咧。就拎落去呢一個 Eat Cup 嘅 app 嗰度嘅，即係唔會用翻自己嘅信用卡啦，係啦，咁穩陣啲。同埋有個好處就係有時 Coles 咧啲 gift card 咪會減價嘅，有優惠添啦，係啊，咁即係話你折上折咯。咁仲有除咗 Visa、Master 嗰啲 gift card 之外咧，Choice 嗰隻 restaurant， 如果你有留意黑色 Choice Restaurant 嗰隻嘅 gift card 咧，係都可以掕落去呢一個 Eat Cup 嘅 app 嗰度㗎。咁嗰張卡有時都會有折㗎。係啊，有時去到成9折添㗎。係啊，咁啊真係好抵。咁即係你喺嗰間餐廳攞完個折，然之後再9折俾錢，咁咪真係抵上加抵咯。嗱，講咗咁耐咧，大家網友可能都覺得好奇怪。點解啲餐廳要 offer 咁高嘅折扣？係咪？咁 Eat Cup又呢個 app 又點樣揾錢嘅咧？咁我哋係着數晒喎，消費者好似係。咁其實啲錢點樣運作、點樣收法嘅咧？我覺得 Eat Cup 係應該有收傭㗎嘛。咁啊，照計係嘅。嗱，咁喺呢個情況底下，我又梗係問我個 friend 啦，係咪 ChatGPT 啦？咁佢個解釋個講法就話咁嘅，其實咧。基本上面咧，你去間餐廳嗰度咧，如果你攞咗40% 嘅折扣，或者30、20或者10% 折扣都好啦，咁其實都係間餐廳揞咗嘅。哦，即係間餐廳 offer 嘅，係啦，都係佢 offer 嘅。咁即係話咧，真係平俾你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
咁大家會問啦，咁 E 級又點樣揾錢啊？咁其實原來咧，除咗間餐廳要揞個 discount 之外咧，即係俾個客之外咧，嚇其實佢仲要俾 commission 俾 E 級嘅喎。哦，係啊咁都係即係當廣告費咁俾佢係啦喎要。咁咧，其實點樣可以做到一個三贏嘅局面咧？嗱，個原理就係佢即係 ChatGPT 咁樣解釋啦，即係話嗱，因為咧呢啲餐廳咧都係比較一啲冷門嘅餐廳係啊，唔係旺晒嗰又唔啲啦係。爆啊嘛，同埋佢唔俾你 book 位噶嘛，你係 walk in 入去噶嘛。咁對間餐廳嚟講，無形中咧就無端白事多咗一單生意。係雖然佢俾咗 discount 你，再俾埋 commission 俾 E 級，係，但係計落都仲有着數。因為佢橫掂都開咗間餐廳喺度㗎啦嘛。嘛咁佢有位，你行入嚟，咁佢多，始終都多個客。係咁講真啦，食材，爭得幾遠啦。即係佢個成本即係食材嘅啫，係因為佢嗰啲其他係啊，衫又企咗喺度㗎啦。租金啊嗰啲 overhead 係 fix 㗎嘛，咁所以咧佢哋透過呢個咁樣嘅宣傳咧，就會攞多咗生意㗎啊，喎。咁嗱，又事實上又真喎，真係攞多咗生意喎。因為我有時真係未去過嗰啲餐廳，我因為佢嗰個 design，我又會去嗰度試一試。咁又如果我試過好嘅，咁其實我又會再 repeat 去喎。係啊咁所以佢係真係會多咗生意㗎喎。我都同意嘅呢個做法咧，似乎咧好似 ChatGPT 咁講咧，即係你個三贏嘅局面嘅。當然 E 級佢收 commission 一定有錢賺啦，係咪？我哋作為消費者有咁大嘅折扣，抵食啦，係咪？係啊咁但係餐廳無啦啦又多咗新客喎，係啊咁佢都係付出啲食材啫，點樣 discount 法都有着數啦，係啊係咪？喂嗱，咁如果你喺澳洲嘅話咧，真係 suggest 大家 download 個 app 嚟試下啦，試一兩次都好啊。你可能真係會好似我哋咁樣愛上咗佢咧。尤其是如果你想四周圍去試下唔同嘅餐廳嘅話，咁佢有 discount 俾你試，咁係咪好好咧？係啊，嗱，咁我哋今集咧呢個着數咧就分享到呢度先啦。好啦，拜拜。